呢個就係 DTE Pedal Box 今次為呢一部車解除油門限制，佢就係 Watt 80係。而家我哋試下長斜路啦，咁我一路直上就咁，睇下個感覺點樣啦。好啦，而家就上緊斜啦，越嚟越斜啦。個感覺而家係有冇咩分別咧？同以前？爽啲咯，係即係又係腳到就有到啦。OK， 仲有力嘅架車，有力嘅，仲可以踩落去嘅，可以嘅，可以嘅。啊！我睇前面有的士同我哋比就知。一路上都仲有力嘅，仲踩幾多啊？而家大踩晒㗎啦，踩晒係試一試去嗰個地板油睇咩環境 ，OK 嘅 OK 啊！入彎又穩定，嗰個油門都係啊，起碼佢唔會跌得好犀利啊，個轉數 keep 得到嗰個速度。一翻俾油咧，喺斜路翻俾油都仲可以俾得到你。解除油門限制之後，上車真係好力好多㗎，車主都係咁講啊！油門唔想被限制，WhatsApp俾我哋63409933預約安裝啊！